但係只要好似依家俾我嘅感覺好似係俾錢人哋燒自己間屋咁樣咯，係俾咗錢都得唔到我哋想要嘅結果，仲要發生呢啲咁嘅人禍，係即係每一個部門都話唔關自己事啦，但係其實每一個部門做多少少，行多一步咁就可以做到即係更加多，或者可以避免呢場人禍發生。居民想唔想爭取回遷啊？我哋比較想爭取呢個原址重建多啲咯，即係呢度始終係大埔區一個比較方便嘅地方啦，係啦，即係你想搭地鐵又得，即係搭港鐵又得，搭巴士又得，即係又有海景又有山景，咩都比較方便，係，即係我想像唔到有啲咩大埔嘅地方即係方便得過呢一度。縱然爸爸媽咪喺大火度離世，你都希望可以住翻喺呢個位置。都想㗎，係啊，因為呢個始終都係我成長嘅地方啦。咁對於政府冇提供呢個原址重建或者原址安置個 option 俾居民，你點睇啊？好失望咯，對於政府嚟講係。嗰個回購方案我覺得回購方案根本就係冇得揀咯，係啦，即係你俾啲好似有得揀嘅方案俾啲居民咁樣，但係呢啲都唔係一啲嘅即係園區啦，咁就係咯，咁你叫一個生活咗幾十年喺大埔呢個社區嘅人去搬去第二個區，即係我覺得真係好唔合理咯。咁6月30日前你或者8月31號前，你會唔會簽署呢一個賣業權嗰個協議啊？呢個仲考慮緊，係。你哋會點爭取咧？即係爭取原址安置或者重建咧？都會盡量去爭取，係。大火即係發生到而家幾個月，即係個心情嘅都冇嘅，即係都係 keep 住係咯，即係都好掛住屋企人咁樣咯。而家咁多樣警察都好，義工都好，你覺得邊一方面可以幫到你最多咧？呢個未體驗到，所以呢個問題答你唔到住，係啦。另外都想請教下，因為啱啱政府都有宣布話會寬免黃福園居民嗰個稅項嗰度，即係自己點睇呢啲措施？都好過冇啦，係啦。我想問下你係咪有屋企人喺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啱啱遲咗你，係咪有屋企人喺度過身咗？係喺呢個人禍裏邊，我嘅爸爸媽媽已經係離開咗咯，係。咁屋企剩翻邊個？剩翻我自己一個，係。除咗獻花俾爸爸媽媽之外，有冇打算有啲咩同屋企告別咁樣？印象上希望係啦，講聲最後嘅再見，係啦。同埋我想問下，你係一路愛原址重建噶嘛？但係對於傳媒成日話要告別咧，你點睇啊？告別係一個暫別咯，唔係一個永遠嘅告別，係一個暫別。爭取翻嚟係咪啊？係，冇錯。除咗獻花之外，有冇可能留低一啲説話或者一啲物品係俾爸爸？我諗一扎花咁樣，係。夠鐘。好。唔該晒，唔好意思，夠鐘啦，唔好意思。我姓黃嘅。我想最後問一問，公校關於你父母過身，你會諗住索償啊？會嘅。我哋夠鐘啦。會向政府索償係咪啊？唔好意思，我哋夠鐘啦。呢個係下一步啱唔啱啊？夠鐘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等間落嚟先好冇？等間落嚟先唔該。等一陣落去。呢個居民父母傷亡喺個喺大火裏面，因為我哋啱啱遲咗去，我陣間要問翻佢係屬於邊一座嘅居民，咁佢大火裏面雙親過身，剩翻佢自己一個，
但係佢都堅持要翻嚟嚇，佢堅持回遷，講得好清楚。咁因為有傳媒喺現場就同佢講係咪要告別？即係因為傳媒一路喺度唱大風就係告別。咁佢話咁我就問佢點睇？傳媒咁樣講，佢話呢個只係暫別，唔係告別。我哋要爭取翻嚟。佢話係嗱，我哋一到現場就知道結果。望下啲傳媒成日問告別，點解告別咧？明明係自己間屋、自己嘅業權，點解要告別咧？而家去喺度登記，所以你如果唔去即係問清楚啲居民咧，你就咁睇啲傳媒啲報道，你話哎呀告別啊，我爸爸媽媽過身啊，翻嚟告別啊，根本件事就淹沒咗真相。你大家聽得好清楚。嗱，如果我哋唔係問呢一句，佢就冇嘅，因為佢唔好澄清嘅，即係啲居民唔係好知道啲傳媒啲諗法嘅，唔會澄清嘅，亦都唔諗到大家意圖係咩嘅。咁佢咪就咁佢又唔會澄清嘅。但係你再問清楚佢就話係暫別，唔係告別。嗱，我相信佢哋有祈禱，喺現場祈禱先上去。上去咯，佢揸住一扎花，但係都知道佢好傷心，但係亦都好堅強。社工陪住。今日佢一個人，睇佢邊個同佢上去，有啲親友同佢上去嘅，但有啲人喺度道別，可能同佢一齊祈禱完就走啦。入咗去啦！喺社工後面。應該呢個咧，差唔多係最後一位入嘅居民，就俾我哋揭露咗真相。見到啲傳媒點樣報導，係咪啊？夾硬問佢係咪告別？OK，去到呢個位置，我哋再睇下有冇其他居民。